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講，我入籍批咗啦，用咗45日嘅時間就批出啦。咁我喺1月頭嘅時候就遞表申請，跟住就約咗指紋，就1月尾嘅。打完指紋去到收到 Home Office 嗰個文件，就係45日，時間好快。通常入籍咧都要4至6個月嚟到會批核嘅。咁我就真係好快，好幸運地45日，即係個半月時間，我係自己 upload、自己申請，冇揾到任何嘅移民律師去做嘅。其實你哋都可以㗎，係唔需要㗎。我唔係講話唔使移民律師啊，如果你哋嗰個 case 係比較複雜嘅，咁當然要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哋個 case 唔係太複雜，基本係唔需要移民律師嘅。我自己一個做3個嗰個入籍申請，我係拖咗好幾年，係今年年頭先至去申請嘅。咁有時就係唔需要太急咯，時間啱嘅時候，你自己去做任何嘢，咁亦都 timing 嘅時間就係45日批咗，好開心嘅，係真嘅。因為好多人都真係要去到4個月啊、6個月，我甚至乎我有個客，佢要係8個月先至批佢咯。咁所以都好好彩啊！你哋去申請永久居民又好，申請入籍都好，其實唔需要太擔心嘅。你哋有 BNO，咁 BNO 其實 Home Office 已經有晒你哋啲資料㗎啦，咁係唔需要太擔心咯。即係等於我早幾條片講 BNO 改制啊，即係或者係英國嗰個移民申請改制啊，我都講咗你哋唔需要擔心啦。一定係一個過渡期㗎嘛，咁其實都俾我估中咗啦。咁希望你哋申請個永久居民同埋入籍都順順利利啦。咁我下一條片咧就會講我自己係 upload 咗啲乜嘢嘅文件去申請入籍，會咁快嚟到去批出啦。係咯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